Hello，大家好，我係 Neo。有冇見到我身後咁靚嘅草坪？呢個係個公園嚟嘅，紫馬嶺公園。咁今日做咩呢？我哋唔係行公園啦，我哋係嚟睇一睇位於紫馬嶺公園側邊嘅呢一個愛爾眼科醫院。Hello，大家好，我係愛爾眼科醫生助理曉欣，今日帶大家嚟參觀一下我哋愛爾眼科醫院啦。愛爾眼科咧，其實係一間全球最大嘅眼科醫療機構，咁佢咧就遍佈世界各地嘅，咁好似響美洲啦、歐洲啦，同埋我哋東南亞，甚至喺香港咧都有我哋愛爾眼科嘅，咁。喺我哋中國大陸咧，目前係有842間嘅愛爾眼科，喺中山呢邊咧就有3間嘅愛爾眼科嘅。呢邊咧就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醫院嘅專家嚇。咁呢邊咧就係我哋總院嘅幾位專家，就好似我哋唐士波唐教授啦、黃增黃教授啦，佢哋咧都係我哋醫院最叻嘅幾位專家，其中有一啲咧仲係接受我哋國家津貼嘅一個醫生嚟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本院嘅一啲醫生嘅資源。首先咧就想同大家重點介紹一下我哋趙琪趙院長。趙院長嘅話咧係我哋中山市醫學會眼科呢邊嘅一個最叻嘅一個醫生嚇。咁佢可以話係中山嚟講數一數二嘅專家。咁另外咧仲有我哋幾位嘅主任級醫生啦，咁佢哋都係專注做白內障手術同埋一啲近視窄鏡手術嘅一個醫生嚟嘅。一般嚟到我哋愛爾眼科咧，首先咧就會嚟到我哋嘅護士站啦。咁我哋呢度咧會填寫同埋登記我哋嘅基礎資料，然之後咧做相關嘅一啲檢查嘅。咁好似呢個檢查設備咧，可以排查一下我哋眼壓有冇高嘅情況嚇，排查一下有冇青光眼嘅問題。呢邊咧就係一個電腦嘅驗光嚇，咁呢度咧就可以檢查出嚟你有幾多度嘅近視或者老花散光呢啲問題都可以基本查出嚟個度數係。咁同埋呢度咧就係查我哋嘅視力嘅係。大家參觀咧就係我哋1樓嘅視光科嚇，咁我哋呢邊咧就係專注做小朋友嘅一個近視防控，因為咧小朋友18歲以下咧，佢嘅眼軸咧會根據佢嘅生長會跟住一齊長嘅，咁所以咧我哋嘅目標咧就係控制好小朋友近視唔增長可以參觀一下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配鏡專區，咁我哋咧就會提供有多種功能性嘅眼鏡啦，咁好似漸進式眼鏡小朋友嘅近視防控鏡各方面都有提供嘅。咁你可以影一下。咁我哋今日咧就想重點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特檢科嘅。咁特檢科裏邊嘅設備咧，目前總嘅價值咧超過咗1個億。好多設備嚟講咧，就係響珠中江地區咧，就係我哋中山先有嘅。咁係可以入嚟參觀一下。咁你就影一影，轉一個圈影一圈，可以影下啲牌子。好似呢個 Master 700呢個咧就係做呢個白內障手術要借助嘅一個設備，佢可以精確咁樣度量到我哋嘅晶體度數。咁仲有一啲眼底檢查機咯，呢個咧就係一個360度嘅眼底拍照機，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面散瞳嘅一個 CT 做一個眼底檢查嘅。呢邊咧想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嘅乾眼診療專科。咁好多現代人咧都會有乾眼嘅問題。咁其實乾眼係咪就係話滴啲眼藥水就 OK 嘅咧？其實唔係嘅。咁我哋咧需要分類治療。
係先要需要檢查一下咩原因導致嘅乾眼，再根據個檢查結果再治療咧，效果會更加理想。呢邊咧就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嘅屈光科，即係俗稱嘅近視窄鏡手術。咁我哋呢邊咧就係開展咗超過10種以上嘅近視窄鏡手術，全面可以矯正1800度內嘅近視同埋600度內嘅散光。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先進嘅設備嚇，手術設備。一般我哋嘅近視手術咧做完咧係即時就可以獲得一個清晰嘅視界，喺呢度休息片刻咧就可以返屋企㗎喇。OK， 咁依家咧帶領大家參觀嘅係我哋5樓嘅住院部。咁我哋醫院5樓同埋6樓咧都係設有一個住院部嘅。目前咧係有80張嘅病床咁大家可以過嚟呢邊睇一下。咁我哋嘅住院環境咧都係非常之舒適嘅。每個房間咧都係會配套有一啲基礎嘅設施，好似洗手間啊咁。點講咧？你到時剪一下我都唔知。係阿欣啊，係咁樣嘅，我就想代表我哋手機面前邊嘅咁多觀眾朋友咧，提問一啲問題嘅。可以。呢啲係我哋接觸咁多香港嘅長者又好，又或者係帶咗屋企人上嚟嘅朋友咧，佢哋會問得比較多嘅一啲問題。好啊。嗱，咁第一個啦，依家上嚟內地睇眼科嘅香港患者多唔多咧？最近咧因為可能深中通道開通咗啦，咁多咗好多香港患者過嚟我哋醫院呢邊就醫就診嘅。係啊，因為好多香港朋友仔咧，佢會覺得過嚟呢度就醫就診咧，無論交通啊、預約啊都好方便咁佢哋就會選擇過嚟我哋呢度就醫就診嘅。係啊。好，咁其實佢哋上到嚟咧，會做得最多嘅係邊一類型嘅項目？佢哋咧主要會做一啲眼睛嘅一啲基礎檢查啦，排除一下有冇白內障啊，有冇乾眼症啊，或者係有一啲咧需要配一啲功能性嘅眼鏡啊，或者係了解一下近視窄鏡手術啊等等呢啲嘅。咁阿欣啊，你做呢行咁長時間啦，同埋面對咗咁多患者咧，你認為香港同埋內地嘅眼科最大嘅區別係有邊啲地方㗎？其實嚟我哋呢度就醫就診嘅話咧，預約會比較方便啦。好似啲眼科設備咧，亦都係世界最先進嘅。咁同香港嘅話咧，就醫嘅水平咧係冇咩區別嘅。而且我哋呢度嘅費用收費各方面咧會更加合理同埋優惠咯。明白，即係方便咗好多。係。咁佢哋上到嚟嘅話，一般會向你哋問啲咩問題？咁佢哋過嚟就醫就診咧，畢竟係第一次接觸，佢哋咧都會對我哋醫療啊、先唔先進啊、醫生嘅資質點樣啊、同埋做手術安唔安全啊，各方面會提一啲問題。咁嗰啲都係人之常情，我覺得都係比較常見嘅一啲問題。係啊，因為佢哋人生路不熟，一嚟到咁點樣判斷？因為佢哋未嚟過啦，又或者話對內地嘅醫療唔係咁熟悉嘅情況之下，佢哋應該點樣去判斷一位眼科醫生佢究竟係唔係專業咧？判斷醫生專唔專業咧，咁其實可以好簡單，你睇下佢係咩職級嘅，從醫有幾多年限，做手術嘅即係經驗豐唔豐富啊，各方面可以判斷得到。可以判斷到，即係你哋。我見到有公示㗎嘛，即係呢個醫生係咩職稱啊？主任係啊，我哋1樓嗰度都有介紹嗰啲醫生嘅。係。咁仲有咧就係好多香港長者咧，佢面臨一個問題就係比較普遍，就係白內障啦。係。咁係咪一定要等到佢成熟先去做呢個手術咧？其實白內障咧，最新嘅一個醫學嘅介紹咧，佢唔係話等到完全熟晒先做嘅。其實如果係白內障，視力會影響你日常生活比如公交車嚟到面前先睇到啊，或者係平時睇手機啊、睇書報啊，好依賴老花鏡啊嘅時候，其實我哋就可以考慮做呢個白內障手術啦。即係要提前做啦。咁飛蚊症嘅話，需唔需要擔心？因為我見好多人都會有。係啊，好多都有飛蚊症嗬。飛蚊症嘅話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常見嘅眼病。咁佢咧多發於我哋開始上咗年紀啦，咁眼睛嘅玻璃體開始混濁啦，就會有呢個飛蚊症。其實咧呢個都可以係
唔需要太擔心嘅。咁但係如果你萬一出現咧個飛蚊症變多咗啊，或者係平時會出現一啲閃光感啊，嗰陣時就要特別留意，可以過嚟做一下眼底檢查，排查一下有冇視網膜脫落啊等等嘅呢啲風險係。都有可能好嚴重。係。咁我仲聽到一種講法咧，就係糖尿病嘅患者，佢係對眼睛都會有影響㗎。係啊，糖尿病嘅話咧係日常依家好多人都會多發嘅一種疾病，咁佢對眼睛帶嚟咧影響係比較多嘅。咁常見嘅咧就係一個視網膜嘅變化。咁其實咧呢個早期咧，我哋可以通過眼底嘅拍照咧去排查呢方面嘅風險，提早發現，提早去及時去干預咧，咁問題就唔會好大嘅。係。即係一定要盡早做。係。咁講到呢個糖尿病，咁高血壓咧，眼睛係咪都有關係？冇錯。高血壓同糖尿病咧對我哋眼睛咧都帶來比較多嘅影響。高血壓嘅話咧，可能會引起眼睛嘅一個梗阻，即係好似眼睛中風嘅呢個問題都會有嘅，多發嘅。咁同樣都係做一個每年檢查一次眼睛，做一個眼底嘅檢查咧，就可以排查呢方面嘅風險啦。明白。咁就好似我自己有少少近視咁啦。咁激光手術係咪個個人都啱用嘅咧？係，咁其實我哋醫院咧開展咗超過10種以上嘅近視手術，但係你適合邊一種咧，需要你本人過嚟我哋醫院做一次全面嘅眼睛檢查，咁醫生會根據你嘅檢查結果咧，去再去幫你制定呢個手術方案嘅。係，咁所以唔係話每一個人就一定係做邊一種手術嘅。咁做激光會唔會痛嘅？其實我哋眼科嘅手術咧，佢係冇咩痛感㗎，因為咧我哋做手術咧都唔需要話打咩麻醉針，只需要眼睛表面咧滴一個麻醉嘅眼藥水咧就可以做呢個表麻就可以做呢個眼科嘅手術啦。咁就好方便，都唔使驚啊。係，冇錯。咁好似長者咁啦，佢哋一嚟有白內障啦，咁第二個都好多人會有老花㗎嘛。咁老花其實有冇得醫嘅咧？其實老花嘅話咧，咁我哋可以通過呢個白內障嘅手術咧做通過呢個手術之後咧就可以解決你近視啦、老花、散光、白內障一次過解決晒4個問題。咁樣，即係呢啲都係分個人情況咁啊，定嗰個手術方案㗎啦。咁好似我咁啦，我就40歲有多啦，咁好似我呢個年齡層嘅人，應該做啲咩檢查比較好咧？一般咧上咗40歲嘅話咧，我哋都會建議1年1眼檢。咁通過呢個檢查咧，我哋可以排除一下我哋有冇青光眼啊，即係做一個眼壓嘅檢查，排查一下有冇青光眼啦。睇下近視或者老花嘅度數啦，同埋一個視力同埋一個眼底嘅問題都可以做相關嘅檢查即係制定一個眼睛嘅健康檔案咁樣咯。做到心中有數咯。係，冇錯。咁好似頭先講嘅白內障啦、青光眼啊呢啲，咁有冇邊啲眼病咧？早期佢係根本上都冇乜症狀嘅。冇錯。咁好似話青光眼嘅話咧，如果你唔係及時去即係每年檢查一次，查下眼壓咧，好多人都冇發現到呢個問題。但係咧佢嘅即係如果發生咗青光眼咧，個問題亦都係好嚴重嘅，佢會導致你一個視神經嘅萎縮啊各方面，所以咧都係及早去發現就會好一啲咯。咁仲有啦，就香港身份證咧上到嚟可唔可以直接掛號？係可以㗎。咁我哋嚟我哋呢度就醫就診咧，可以用回鄉證啊或者居住證啊都可以直接掛號嘅，好方便。就同本地居民係一樣。係嘅，冇錯。咁同埋你哋醫院咧有冇粵語服務？因為你知啦，內地普通話好多人講普通話㗎嘛。係咁嚟我哋呢度就醫就診咧，我哋係有專屬嘅一個粵語服務嘅。咁好似醫生啦，咁佢可能講粵語係冇咁流利，但係佢哋都聽得明粵語嘅。咁我哋都會有陪診服務，可以幫你解釋解答咁樣嘅。係。明白。咁仲有啦，就喺香港嚟到中山呢度睇。方唔方便嘅？好方便㗎。咁據我所知咧，響中山咧都有完善嘅一個交通網絡啦。咁無論你係搭車或者搭船啊，過到嚟我哋呢度咧都係好方便嘅。就醫就診好方便。明白。咁如果係因為香港人咧，可能依家好多人仲未退休嘅。咁佢哋上嚟內地嘅時間咧，可能比較
緊張。係嗱，咁如果淨係可以做一項檢查嘅話，嗯你會推薦佢哋做邊一類咧？係咁，我就建議推薦咧，就係做一下眼底方面嘅檢查啦，同埋一啲基礎嘅，好似眼壓啊、視力啊呢啲都唔會花太多時間，大概半個鐘頭時間啦，就可以檢查出嚟好多即係問題㗎啦。嗯。咁問咗咁多啦，同埋你從業時間咁長，你見過最可惜嘅案例係點樣嘅？哦，咁就好似即係有一啲冇關注自己眼健康嘅，冇及時1年1檢查嘅話咧，就好似青光眼啦，佢會導致一個視神經嘅萎縮嗱。咁青光眼亦都俗稱係視力嘅一個小偷嚇。咁有啲人不知不覺之中咧就變咗失明係咩原因咧？就係冇定期檢查，亦都好似一啲視網膜嘅方面嘅問題呢啲咧都係建議及時去檢查，提前發現問題，提前去干預咯。咁樣就唔會話導致眼睛睇唔見啊呢啲問題。反正有啲咩問題咧，就及早就醫。係啦。好，我今日就問咁多問題先。好。唔該，阿欣。好，OK。多位老友記，今日關於愛眼科嘅採訪又好，又或者話了解又好，暫告一段落。咁如果視頻入邊有未提及嘅，又或者你想了解嘅內容呢，歡迎私信，又或者係留言區評論，我會一一答覆你哋。我哋下期再見啦！